今日咧，我哋想講一個熱爆話題啊，亦都係請咗喺美國嘅時事評論員 Frank Lee 上線同我哋一齊傾下。Frank 你好啊，梁生你好，各位觀眾大家好。係啦，我哋今次想講即係啱啱喺美國熱搜嘅大案就係明尼蘇達州索馬里即係托兒中心咧詐騙案件喎。咁啊，短短幾日啦，Trump 總統直接凍結咗呢個成個明尼蘇達州嘅聯邦意圖看顧基金啊，即係 FBI 即係逐家去搜查，到底發生咩事喎？仲有一個呢個揭露呢個黑幕嘅一個網紅。咁成為 Charlie Kirk 第二喎，俾人收到即係要恐嚇、要殺佢嘅呢啲信息啦。喂，不如同我哋講下呢件事嘅前因後果好唔好？係，你啱講個網紅咧就係 Nick Shirley 啊，佢係一個保守派嘅呢個 YouTuber 嚟嘅，係就前幾日嘅事。而家我哋2026年啦，新年快樂啊，by the way啊。咁2025年底即係前幾日啫，佢就去拍咗一條片啊，就周圍去嗰啲索馬里人開嘅嗰啲我哋叫托兒所係咪？嗰啲咧即係 daycare center 啊，嗰啲咁嘅地方咧啊，佢咧就敲門。跟住咧就話我有個仔要想擺喺度俾報名，有冇人？咁人哋都閂門話唔俾佢，呢樣嗰樣全部拍落晒，拍到晒落嚟咁。原來咩回事咧？原來佢開嗰啲托兒所咧，全部係假嘅，即係虛有其名而且咧，你每一個托兒所一年咧成幾多百萬咁樣嘅補貼㗎，係政府俾錢喎。咁你真係好大醜聞啊！呢單嘢，首先咧，你索馬里好多嗰啲移民，我哋陣講下佢索馬里嗰啲背景啊，而且大家可能都聽到索馬里海盜係咩回事啊呢個啦，仲有就係你涉及咗索馬里佢呢個社區成十幾20萬人㗎，喺呢個 Minnesota， 仲涉及咗州政府 Minnesota 嘅州政府，你等於係不作為你知道 Minnesota 嘅州長記唔記得啊？Tim Walz因為當時呢個賀錦麗嘅副總統候選人佢咁自己大鑊佢民主黨嘅係啊，係民主黨嘅係冇錯所以咧咁呢下嘢咧就爆咗出嚟就大鑊啦。咁你當然啦，你聯邦政府你嗰個層面Trump 就即刻就話我直接停晒你俾你嘅州嘅呢個兒童基金因為點解咧？呢啲錢係由聯邦政府撥落去嘅。大家可能記得啦呢個同川普最近即係舊年呢個前年而家講起競選嗰陣時呢個副總統候選人呢個 Tim Walz 咁樣而家咧暫時咧，你如果睇呢個報道咧，好多即係會講哇，未有一家人被起訴噶又有啲即係嗰啲被玻璃窗被砸有死亡威脅搞到嗰啲托兒中心咧就啲家庭冇辦法將佢啲細路仔送過去，係冇錯，的確你只係幾日之前發生嘅事啫嘛，你邊度有咁快起訴呢個第一。第二咧，你的確係有玻璃俾炸，有俾人死亡威脅，俾人哋爆入去嗰啲托兒所咁當然啦，呢啲咁嘅行為梗係唔啱噶啦，你呢啲暴力呢個犯法噶啦你就算覺得佢啲人點樣唔啱你都唔應該用，你由呢個警方由呢個聯邦嗰邊嚟到調查嘛